呢個成語叫動輒得咎嚇，出自唐朝嘅時候嘅韓愈《進學解》。咁呢首《進學解》係好有名啊！呢個古文唐宋韓愈係唐宋八大家之一啊。咁喺《進學解》入邊咧，佢有一句啊，叫做係拔前之後，動輒得咎。咁比喻咧就知道咧，做乜都唔啱啊！你做乜你都話我唔啱喎。韓愈咧就係唐宋八大家之一啦嚇。咁就佢個古文復興運動咧，就係令到中國咧就從此咧多咗好多嘅好多文章啊，文起八代之衰啊。因為佢睇佢之前啲文章咧，中國啲文章咧都係靡靡之音嚟嘅，講究形式，講究對律嘅，咁就冇乜內容嘅。但係咧，韓愈咧佢就出咗嚟之後咧，就領導呢個古文運動，就咁佢咧就係河南人啊，喺祖籍咧就昌黎，昌黎咧就係而家嘅遼寧縣啊。咁其實遼寧離呢個河南都幾遠下嘅。咁啊，韓愈嘅身世都幾悲慘噶。佢3歲嘅時候咧就死咗爸爸嘅，個爸爸過咗身，又由佢阿嫂啊鄭氏撫養成人。咁佢曾經咧有一篇文章叫做咧就祭12文郎嚇，喺佢嗰代入邊咧得佢一個單傳嘅咁樣。咁就艱苦環境啊，令到佢咧就刻苦學習。咁5、6歲嘅時候咧就記幾千個字可以記到。然之後咧就成年之後對六經啊百家咧就無不通曉嘅。咁佢另外一篇文章咧《祭12郎文》咧，啲人講啊，如果唔睇過唔流眼淚咧，就唔係孝子啊。咁嗰篇文章都好值得睇嘅。咁因為佢咁發奮啦嚇，24歲嘅時候咧中咗進士啦嚇，入咗仕途嚇，做官開始。但係因為嗰時就已經係中唐時期啦，咁中唐嘅時候咧就唐朝咧就嗰個啲政治鬥爭啊好激烈啊，分成幾派咁樣。咁韓愈咧就比較正直嘅人嚟嘅嚇，成日就發言，佢話佢自己嚇發言真率，無所違背，操行堅正，絕於世無啊。咁但係因為咁樣嘅人咧就得唔到重用啦。咁後尾咧就韓愈咧就由四門博士升做監察御史啦嚇。咁啊唐德宗李括呢個字咧就係簡體字個合適個適字嚟嘅。咁佢呢個就其實係另外一個字嚟㗎。咁所以簡體字成日都係亂咁搞㗎。咁咧就嗰時咧就好多宦官咧就喺長安大街嗰度咧亂咁買人呢啲民間貨物叫官市啊。咁呢啲宦官買嘢咧就係咧，佢話幾多錢就幾多錢㗎啦。咁你又唔可以賣俾佢，好似搶錢咁樣啊。咁啊，阿韓愈咧就諫言啦，就話咁樣咧，呢啲叫公事啊，公事咧有好大嘅弊端嘅。咁啊，唐德宗咧就剛愎自負啦，剛愎自負意思剛愎自用啦。咁啊意思就即係話佢聽唔入人嘅意思，聽唔入人嘅意見啦，成日覺得自己啱。咁啊睇完呢個奏章之後就好嬲啦，即刻貶咗呢個韓愈去到呢個連州陽山。連州咧就係而家廣東最窮嘅一個地方嚟㗎嚇，到而家都仲係叫粵北啊嘛。咁我哋知道，如果我哋有啲人咧就買啲中港車牌啦，中港車牌咧都係掛粵北呢個掛連州個車牌嘅，因為咧就呢啲車牌要俾錢買嘅，呢啲錢咧就會俾嗰個佢俾咗連州嗰度，咁啊當係即係幫助連州嘅經濟咁樣啊。所以話你到而家都仲係好窮嘅，咁可想而知當時係更加窮啦。咁啊，韓愈去咗陽山嗰度任職咧，就關懷百姓啦嚇。咁啊，百姓都好中意佢。好啦，咁啊，唐德宗駕崩之後咧，就變咗唐憲宗啦。咁啊，升佢官就出任河南令，咁啊，升咗高官啦嚇。但係好景不常啦，係因為韓愈咧就對一啲嘅事啊，成日睇唔過眼嘅。一睇唔過眼咧，佢就要評論啦。咁結果咧又被貶喎，貶做國子博士。唉，韓愈咁高才華嘅人咧，就成日遭貶，不得重用，個內心咧就好鬱悶，所以就寫一篇叫《進學解》嚇，就發泄自己嘅不滿同牢騷啦。咁《進學解》係乜嘢意思咧？
就係咧佢係韓語咧就任國之博士，即係做老師啦嚇，同啲學生訓話嘅時候嘅形式啊，咁咧就借呢篇文章啊，表面上就係勉勵啲學生進學，但係深層意思咧就係自我解嘲啊，讀書其實好似冇乜用咁樣嘅嚇。咁呢個就係佢寫進學界嗰個深層嘅原因啊。咁喺嗰篇文章入邊咧，佢就話咧嚇，大家要努力上進，唔好荒廢學業。係因為咧執政者而家都係選賢任能、公正無私，呢個其實係反話嚟㗎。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就讀書咧就唔好怕自己冇真材實學，就唔怕冇人會賞識你嘅。事實上咧就係因為好多人唔賞識佢，佢先咁樣寫啫。咁喺嗰篇文章未寫完，佢嗰篇文章佢寫啦，佢話咧佢講解到呢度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入邊咧有啲學生就喺度講啦：啊先生你喺度呃人啊！我哋跟咗先生咁多年，啊先生你咁刻苦，只講下韓語自己啊！啊文才蓋世，待人誠懇，堅持正義，但係點解仲成日都係動輒得咎咧？咁樣啊，搞到自己進退兩難咧。咁聽完嗰個生源，即係個學生啊講啦，咁就韓愈就好詼諧咁講：我雖然動輒得咎，但係仍然能夠乘馬從徙安坐而食，即係話又有食，起碼有個馬車容下，有嘢食，係咪好幸運咧？咁其實韓愈係講反話嘅，係曲折咁樣表達自己遭鞭笞之後嗰個牢騷啊。咁咧就動輒得咎呢個成語咧就傳開咗啊！而家我哋成日用呢個成語㗎啦，代表咧就進退兩難，做乜都唔啱啊！